又同大家介紹咧紫微斗數嘅主星啦，今次介紹到第5粒，佢叫做天同星。咁喺古代咧呢粒星咧好得意嘅喎，係咪？之前教過唔同嘅星藝都有佢古代嘅職權，天同星咧都係一粒好有趣嘅職權嘅星。喺古代咧個皇帝要去唔同嘅地方遊歷或者體察民情嘅時候，佢一定會派呢個官員去到。譬如我哋講話乾隆王係咪？我哋見到乾隆爺都好中意下江南去玩。佢就先派咗一個官員先，你幫我睇下邊一度有好嘢食，邊一度有好嘢玩，係咪？邊一度咧應該去參觀，係咪？邊一度去做，咁佢就去所謂嘅體察民情啦。咁所以你諗下有咩好得過就係個老細俾埋錢你去吃喝玩樂。所以天同呢粒星咧喺而家到現代啦，係咪冇呢個官員㗎啦？咁佢代表咩咧？就係吃喝玩樂。所以天同星守喺遷移宮，呢啲人好中意去旅行啦。天同星守喺財帛宮，佢好中意使錢喺吃喝玩樂嘅上邊。所以點解有時你喺啲古書成日都話天同係一粒好懶惰嘅星？咁你諗下，我就算去玩啊，去邊度啊，老細都俾埋錢我，咁我梗係可以好好啦。所以如果呢粒星咧，佢化祿嘅話，咁即係代表你財源不缺，咁啊代表好啦。但係如果你條命唔好，係咪天同星係一粒壞咗嘅天同，咁你即係話你浪費咗好多錢，就喺吃喝玩樂嘅上邊。啲阿爸阿媽就實話你係大花筒亂使錢啦，同埋天同呢粒星亦都代表好情緒化，因為佢代表以前喺古代就代表福星，即係代表福氣臨門。咁但係而家你唔好講話福唔福氣啦，係咪？咁代表嘅嘢係咩啊？就係代表你一個人嘅精神思想，佢比較咧感情用事一啲嘅。咁如果天同化忌嘅話咧，好容易就較為用3個字形容，就係情緒化啦。究竟你係一粒享福嘅天同，定係你係一粒情緒化嘅天同呢？不妨就揾師傅去傾下啦。